Hello， 又係我啦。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討論一個 topic 咧，就係男士啦同女士咧都會有機會遇到嘅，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啊，好煩惱啦，而又好想解決嘅，就係為着 bloating 呢個問題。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哋就睇落去啦。OK， 我哋今日咧就講 bloating 啦。咁首先咧，你要揾出點解你會遇到胃脹呢一個情況。咁我就會同大家 go through 3個因素啦。咁喺呢一啲因素入邊咧，就睇下同你平時嗰啲情況 match 唔 match 到啦。咁如果 match 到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喺呢一方面咧入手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咁第一個就係空氣啦，第二咧就係辣，第三就係消化。咁之後咧，我會俾一啲 tips 大家啦，去點樣可以避免呢一個情況嘅。無論我哋遇到一啲問題咧，係想解決嘅時候咧，我哋係想一刀切嘅，而唔係咧就咁貼塊膠布喺上面眼不見為淨。咁第一個咧就係空氣啦。聽落好似好奇怪嗬，因為我哋係需要吸氣、呼氣去生存噶嘛。喺飲食上，甚至到係唞氣嘅時候咧，我哋都有一啲方法咧去令到我哋咧唔好吸入太多嘅空氣去到我哋嗰個胃部嘅。咁第一個咧就係食香口膠啦。有一部分人咧會覺得食香口膠咧係因為我一路好似嚼緊嘢，咁佢哋嗰個 mindset 就覺得令到我唔會食得太多嘢。食香口膠嗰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係有機會咧會令到過多嘅空氣咧吞入咗去我哋嗰個胃部，而形成呢一個胃脹嘅。如果你真係好有需要去揾啲嘢就去 occupy 自己，令到自己唔好食過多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咧去絕一啲其他嘅嘢，例如硬嘅無糖嘅糖果、水果乾啦、organic 健康嘅嘢，總之就唔好食香口膠啦。咁第二咧就係喺我哋飲嘢上嘅，我哋有時飲嘢咧就會用吸管啦。咁用吸管咧呢個過程咧都會令到我哋有胃脹呢個情況嘅喎，都幾 tricky 嘅，因為我自己咧都中意用飲管，因為飲咖啡同茶嘅時候，我都會想 keep 住我啲牙齒白噶嘛，針冇兩頭利，我要得邊一樣咁樣咯。真係避免唔到嘅話咧，咁我會建議大家咧飲嘅時候唔好吸得太快，特別係你飲凍嘢嘅時候。第三啦，就係我哋平時唞氣嗰個習慣，唔知你哋平時有冇做開 yoga 啦？有時我哋用口呼呢一個情況咧，都會有機會咧令到我哋 hold 住更加多嘅氧氣咧，從而咧會進入到我哋嗰個胃嘅。咁所以呢一方面咧就要留意啦。咁另外咧一個原因咧令到你容易有胃脹嘅咧，就係你點樣去嚼嗰嚿食物。咁消化咧其實就係由我哋第一啖去咀嚼嗰嚿食物就開始㗎啦。咁如果你係食得太快啦，冇真正嚼完嗰嚿食物咧，先至吞落肚，都會容易咧 hold 住過多嘅空氣落到去你個胃入邊嘅。咁所以啦，大家係成年人，食嘢食慢啲，細嚿啲，而且咁樣都會令你咧唔會食得過多。以上呢一啲細節咧，有時你可能未必留意到嘅。下一個因素我想講嘅咧就係辣。辣呢一樣嘢都幾廣泛。我哋頭先講嘅空氣嗰樣因素係完全唔同。喺呢一度咧，我哋係講緊水腫呢一個情況。如果你記得之前上 chemistry 嘅堂，水咧係跟住鹽嘅。如果你個身體吸收太多鹽嘅話，水分咧就會越嚟越多，咁就容易有水腫呢一個情況。咁水腫咧唔單止係我哋嗰個 stomach area 啦，仲可以發生喺我哋對腳啦、手啦，以至到佢塊面嘅。咁有啲人咧，譬如食完一個乾炒牛河做晚餐，咁第二日咧就起身發現塊面已經好腫啊，眼皮又腫。其實係有幾個 tips 俾大家嘅。如果你有煮嘢食嘅習慣咧，非常之好。鹽咧係應該係最尾先落嘅，少少咁樣落，千祈唔好落得太多。第二啦，就係當你出街食嘢嘅時候，咁人哋個餐廳嗰份 job 就係整到啲嘢食好好食。留意翻一啲好多 sauce 嘅、好多汁嘅嘢，譬如一啲 creamy sauce 或者一啲好 heavy、好油嘅 sauce， 通常都會跟住好多鹽嘅。咁另外啦，就係冰鮮食物已經煮好咗，然後佢要冰鮮住佢，跟住之後你可以翻叮去食嘅，譬如豉油黃雞髀諸如此類嘅食物。因為咧鹽咧其實係有呢一個防腐嘅功效嘅。當你去睇到呢一啲冰鮮食物背後好似好低卡路里喎，又好似好低脂喎，咁但係大
大部分人咧都冇將嗰個attention 放翻喺蠟上面，已經煮好咗嘅食物冰鮮住佢咧，其實係蘊含住好多鹽分啦。同埋另一樣咧就係罐頭食物啦，你可能會覺得個罐頭午餐肉點解咁好食嘅？同埋可以儲存得咁耐，係因為佢擺咗好多鹽落去做一個防腐劑。鹽唔單止會令到你有水腫啦，都容易有高血壓呢個情況嘅。咁所以咧，我哋要避免食一啲醃製咗嘅食物啦。如果你自己醃嘅，當然可以啦，因為你可以控制到嗰個份量啊嘛。咁第二就係加工食物或者啲罐頭食物，又或者一啲冰鮮住佢嘅食物。咁大家出去食飯或者去超級市場買嘅時候咧，留意翻後邊嗰個營養標誌。同埋咧，有啲朋友咧會覺得我買嗰個罐頭雜菜湯就覺得我好健康，我食得好健康。咁其實唔係，佢有好多鹽喺入，先至可以擺存住咁耐。最後我要講嘅咧就係消化。消化咧係一個好大嘅 topic。咁喺呢一條片咧，我就想俾一啲 tips 啦，大家點樣可以消化得更加好，就去避免胃脹。咁我記得我之前咧，只不過係食水沖麥皮，咁食完之後咧個胃就開始脹啦。只不過食咁少啫嘛，點解會脹到咁啫？其實就係因為消化得唔正確，一啲細微嘅嘢咧就可以令到你點樣可以消化得更加好。咁第一個咧就係食嘢之前嘅20分鐘同埋食完之後個1個鐘咧都唔好飲水。係啦，我知道好多人聽完都覺得好 ridiculous， 又或者好多人都唔信呢一樣嘢。因為水咧會稀釋咗我哋身體入邊嗰個酵素，咁酵素咧係愛嚟幫我哋咧去消化食物㗎。如果你覺得20分鐘又或者1個鐘實在太漫長嘅，你可以試下自己 adjust 下，睇下你身體個反應係會點樣樣。第二個 tips 咧就可以自製一啲茶啦，喺你食嘢之前咧去飲，係 kind of 咧幫助你去消化得好啲嘅。你可以用芫茜啦，再加薑啦，同埋茴香咧係泡水飲嘅，熱水或者溫水。食飯之前20分鐘飲幾啖，幫助你去消化得更加好嘅。咁第三咧就係你可以直接去食酵素，會提供身體需要嘅鹽酸啦，去幫你去消化到食物嘅。即係如果大家係要食酵素啦，我會建議大家去見你營養師或者醫生啊。咁因為呢一樣嘢係其實真係非常之幫助到你去消化嘅。最後啦，我會建議大家咧係真係食一個生果。其實我都好 struggle 咧，究竟要唔要將呢個建議講出嚟？我覺得大家譬如整一啲水果沙律啊、水果 dessert 啊，好似 kind of 係因為我想食得健康啲，咁所以咧我就要將水果咧同埋我其他食物去一齊去煮，又或者一齊去食。因為水果咧係好快被分解嘅，當佢同其他食物擺埋一齊去消化嘅時候咧，佢反而係會消化得冇咁好啊。end up 咧只會殘留咗喺你個消化道入邊，咁就會容易有呢個胃脹啦，都係一啲有害物質咯變咗做。即係如果有啲人腸胃受唔到，未必會話空肚食生果。如果食生果就淨係食咗嗰嚿生果先，跟住等一陣先至再食下一餐咁樣咯。大家翻去咧就試下呢一啲 tips， 話俾我知有冇用啦，希望幫到大家啦。如果 end up 呢啲 tips 都係唔 work 嘅話咧，咁我會建議大家去見翻你嗰個營養師或者睇翻醫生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